即係好新奇。覺得今次呢個活動都好高度評價。睇得我嚟過幾次啦，但係我都係第一次嚟到呢啲包廂活動。你會嘗試到原來睇欖球係咁啦，呢啲真係從來未試過。就算自己嚟都好啦，唔會入到而家呢啲包廂裏面，所以個感覺就會好特別咯。包廂嘅一啲其他機構咧，可能係一啲嘅國際性啲嘅 brand，一定係睇得啲先至可以 enjoy 到呢啲嚟嘅。你日常消費可能咁樣儲辦，可能都已經可以俾人一啲咁嘅 experience 咯。Value 係你日常生活嘅一部分 Everywhere 都有咯，都好緊貼到我哋平時日常嘅生活。咩都換得嘅。係因為 U 而買多咗，就會慳多咗錢嘅。好多啲 U 就可以嘗試唔同嘅嘢。真係香港市民嘅 brand。貼心嗰啲服務真係，YUU 啲 download 或者用嘅時候都好 user friendly， 好簡單啦。瀏覽 U 個 app 嘅時候啦，會有定期唔同嘅小獎賞，非常之抵嘅。去一啲好大型嘅商場啊，或者一啲超市啊嗰啲，其實都已經用得到嘅。繼續 order 多呢啲咁嘅活動，俾啲會員就好啦。我覺得如果日後再有呢啲活動嘅，咁我哋都好希望得參加。都好多謝 U 俾啲獨家嘅活動俾啲 member 去參與，大力支持，繼續一齊享受。